慢一咪，慢一咪，大家好啊，早晨啊，而家呢係直播室嘅朝頭早7:22，大家係收聽緊 AM1620 AM1629 3CW 3CW 萬人迷呢個節目啊！大家好，我係 Jenny， 我係 Peggy， 我係 Tony 啊，係啊，同大家講早晨啊！咁好啦，咁啊講早晨呢，咁啊之後同大家就講下天氣啦，好冇呢？咁呢就同大家講下墨爾本嘅天氣概況啦。咁今日呢，就係部分時間呢有陽光，而家呢，出面係氣溫8.9度啊！本身 Jenny 仲以為呢春天已經嚟啊，仲唔問過我就嚟添。咁但係突然間呢又凍翻咯，咁所以呢，大家記住注意天氣啦。墨爾本嘅天氣真係呢好多時呢都好成日都有變化，咁啊記住着多件衫啦，唔好冷親。咁因為呢，今日嘅氣溫最高呢17度，最低呢係可以去到8度噶。咁啊同大家講下啦，相對濕度呢而家係90%。咁跟住落嚟同大家講下之後落嚟7日嘅天氣概況。星期一呢係會有大風同埋有驟雨噶，最低氣溫12度，最高氣溫23度。星期二呢部分時間會有驟雨，最低氣溫12度，最高氣溫16度。星期三會有驟雨，最低氣溫9度，而最高氣溫去到15度。星期四部分時間有驟雨，最低氣溫8度，最高氣溫17度。星期五呢可能會有落雨嘅情況㗎，咁就最低氣溫9度，咁最高氣溫18度。星期六呢都係部分時間有驟雨，最低氣溫11度，最高氣溫18度。咁跟住落嚟講下澳洲各大城市嘅天氣概況。Adelaide 阿德雷德而家嘅氣溫係16度，最高24度，咁係會天陰嘅。Brisbane 布里斯本咁啊，天氣呢係部分時間有陽光，而家嘅氣溫係15度，最高氣溫28度。Canberra 坎培拉而家係有霧噶，而家嘅氣溫係7度，去到最高氣溫20度。Darwin 達爾文部分時間有陽光，而家嘅氣溫係24度，最高33度。Hobart 荷巴特部分時間有驟雨，而家嘅氣溫係9度，最高氣溫15度。Perth 珀斯部分時間有陽光，而家嘅氣溫係10度，最高氣溫21度。Sydney 悉尼部分時間有驟雨，而家嘅氣溫係17度，最高氣溫21度。咁跟住落嚟講下墨爾本而家水塘嘅存水量啦。咁今日嘅存水量呢係77.2%嘅。咁跟住落嚟呢，又同大家講下油價方面嘅消息啦。咁今日呢，最高嘅油價呢係去到每公升160仙，而最低嘅價錢呢係每公升134.5仙。今日嘅平均油價係每公升144.8仙。VCW 中文廣播電台呈獻萬人迷，逢禮拜日早上7點至10點，集合四方豪傑各路英雄，暢談專業資訊、本地消息。華仔 Peggy 同 Tony 助你百戰百勝。慢一咪，慢一咪，各位聽眾早晨啊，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我哋萬人迷，時間嚟到7點嘅34分，直播室入邊有我 Peggy、Jenny 同埋我 Tony 嘅。
好啦，大家呢可能呢尋日過咗星期六啦，大家都好熱切關注呢個選舉啦。咁當然呢，我哋呢都會同大家好緊貼呢個選舉嘅情況。咁一陣間嘅時候呢，我哋呢都同大家報道下呢個選舉嘅最新嘅消息噶。不過呢，我哋講下選舉嘅消息之前呢，其實我真係好得意嘅新聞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噶。咩新聞嚟㗎？係啊，咁其實好得意噶啦。大家有冇見到呢？就算我哋喺墨爾本入邊呢，即係城市範圍入邊都好多高樓大廈噶嘛。咁而高樓大廈呢，就越嚟越多啦，係好多啦。同埋你見到佢呢，好似好現代化建築呢，好多時候呢就好多玻璃喺側邊噶嘛。係啊，即係咯，即係起咗好多玻璃喺上面咁樣嘅。咁其實呢則新聞呢，就係翻咁啱咧，就係發生喺呢個嘅倫敦過嚟遠少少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呢則新聞發生咗之後，其實令我諗起咧，究竟我哋墨爾本會有同樣嘅情況發生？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就係倫敦咧，咁啊最近咧就起咗一層咧，新式嘅建築，咁就係有37層嘅。咁其實咧呢個建築有啲咩特別咧？其實咧佢就係上重下輕嘅。即係佢個形狀咧就好似所謂一個對講機咁樣啦，所以呢棟嘅大廈咧有個外號啊，所謂嘅揚聲機嗰啲係嘛，即係三角形，又或者即係拎住去講嘢嗰啲咧，所謂嘅 walkie-talkie 啊。哦，OK，即係上面闊啲，下面係窄啲咁樣噶噃。咁而呢棟大廈最特別嘅咧就係成棟大廈咧都係鋪滿晒玻璃噶噃。咁但係咧就係正正咧就係呢棟大廈其實好特別嘅，佢周圍嗰啲樓咧都好矮嘅啫，係唯獨是呢棟大廈咧好高嘅喎。咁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呢棟大廈咁高咧，咁當啲太陽嘅陽光射咗落嚟嘅時候咧，令到呢個大廈咧好似變咗一塊鏡咁樣，咁就會反射啲陽光啦。咁甚至乎咧嗰啲反射到嗰啲陽光咧係勁到咧將啲車嘅車頂咧燒融咗啊！哇！好似細個時候睇啲卡通片咁樣咧，係啊，死光，係啊，死光，冇錯，就係死光。咁強大嘅光咧，俾當地人咧稱為咧叫阿基米德死光喎，好型嘅名。係啦，其實點解嘅？係啦，阿基米德死光係點嚟呢？啊，原來呢就係有一段嘅故事。咁其實呢就係大約2000幾年前啦。咁其實係羅馬軍隊嘅。咁羅馬軍隊嗰時陸咁啊進駐呢意大利西里島。咁嗰陣時咧就話嗰陣時羅馬咧就諗緊要進攻啦，咁就希望會贏啦。咁另外一方面啦，咁就係西里島嗰方面咧就諗下點樣可以防止呢啲人進入我哋呢個島入邊呢？咁相傳嗰陣時咧就係個好偉大嘅科學家，咁就叫阿基米德。咁為咗咧就防呢啲嘅敵人啦，咁佢就製造咗一面好大嘅鏡。咁呢個好大個鏡呢，就係啱啱好呢，就反射到啲光呢，就照射到海面嗰啲用木做嘅船。咁瞬間一照完之後呢，成個海嗰啲船呢都着晒火咯。哇！瞬間成為一個火海。咁從此以後呢，呢種咁嘅技術呢，就稱為阿基米德死光啦。哦，即係好似細個嘅時候呢，唔知大家呢，小學嘅時候會唔會玩呢個遊戲？通常呢都係班裏面啲男仔教我哋嘅，咁即係攞隻錶啊，或者攞塊鏡出嚟啊，係照下人咁樣。係啊，照人，又或者呢用嚟呢殺螞蟻咯。嗰陣時係啊，得唔得㗎？係燶咗臭味㗎嘛 work 㗎，係 work 嘅，即係定住好耐，但係又要隻蟻唔係點喐咁樣咧，可能要跟住隻蟻喐咁樣啦。其實冇可能隻蟻唔喐嘅，講笑嘅啫。係啦，咁樣咯，跟住係 work 㗎，係真係得㗎。見到係好恐怖㗎，其實放大鏡咯，你會聚焦嗰點咁咯。哇！呢個更另一個 level 嚟嘅 Tony，好勁。科學堂實驗啊，超勁！咁你其實呢一個呢個情況一樣喎。你諗下，因為呢，譬如話一棟大廈周圍會泊咗好多車噶嘛，咁而可能你泊喺嗰架車，你諗下可能都要泊45分鐘、1個鐘以上咁樣噶嘛。咁就正正呢，就係嗰啲光呢照射住嗰啲車嘅車頂啦。咁有個車主呢翻嚟呢，想攞翻自己架車嘅時候呢，發覺個車頂呢係燒融咗，成塊嘢起咗咯。係啊，咁。仲有除咗之外呢，另外有個貨車司機呢仲恐怖喎。佢話呢又係泊喺呢個棟大廈嘅附近啦。翻到嚟嘅時候呢，發覺呢個儀表機呢，即係睇咪錶嗰度呢，成個嘢溶咗咯，變咗形咯，超
恐怖。咁正正就係呢啲意外發生咗之後呢，咁啊當局呢就緊急啊就封閉大廈周圍嘅3座嘅停車場啦，仲要作出賠償咯。呢棟大廈係咪新起嘅咧？新起嘅就係、就因為咁。係啊，係啊，我諗嗰個即係設計呢一棟大廈嘅人，我諗可能佢哋可能會好傷心啊。係啊，即係完全冇諗，可能你要計算下啲角度啊，即係啲陽光照射啊咁嗰啲咁樣咧。我諗設計師唔會諗嘅呢樣嘢。係啊，我唔知啦，即係起咗出嚟先發覺，大鑊啦咁樣。其實會係土木工程師啊，我唔係好熟呢一行，我唔係好熟啊 Tony。會係邊一個負責咧？如果真係以下發生咁嘅事嘅話，喺墨爾本係咯。我好相信冇人負責嘅，因為冇人諗過呢樣嘢咯。即係咧，當你做一個設計嘅時候啦，嗱，建築師咧會畫一啲好靚嘅圖畫出嚟啦。咁你嗰啲結構啊、水電啊、或者交通啦、下面嗰啲渠啦，其實都會有好多人諗過晒嘅，因為呢啲嘢大家都知道要解決嘅問題嚟噶嘛。但係陽光嘅話，其實好多時只會諗話我有冇阻住咗人哋嘅陽光呢？咁如果阻住咗嘅話，咁你個大廈就要改少少設計啦，等人哋可以有翻啲日照喺度，即係可以舒舒服服咁享受下一個太陽嘅，點都會有啲機會。即係你係指係會唔會棟大廈起完之後係會阻礙咗其他身邊大廈嘅陽光係咪？係啊，但係就唔會諗過話，以為多咗咁點折射咯，係就係折射，係咯，攋嘢啦，出去咯，係啦，咁特別喎。我諗緊弊啦，如果我係個建築師嘅話，點算呢？係點收料啊？佢點樣搞咧？修補係咪會喺外面貼翻層嘢咧？唔會噶，我諗我會點做咧？我一定會同大家講呢，即係我搞環保噶嘛。嗱，大家可以見到太陽嘅威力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做多少少呢啲嘢啦。將來可唔可以嗰個位裝呢個太陽能發電板？係咯係咯，有可能得噶，因為嗰啲嘢吸晒，即係佢嗰個顏色，你會見到咁深色嘅話，會吸咗啲熱嘅。係啊，咁佢都要發電噶，咁都要吸咗啲能量噶嘛。係啊，好特別。係啊，其實咧嗱，影響車都心痛啦，但係影響人咧係另外一個嘅危險咯。其實咧，我尋日咧就即席咧就同我一個都係設計師朋友傾過偈，不過佢就唔係建築師，佢係室內設計嘅。咁我就同佢傾過呢個故事啦。咁佢就同我講話，其實好常見噶。佢話咧喺墨爾本試過咧係一啲嘅公眾泳池啊，咁就係因為好多人好中意曬太陽噶嘛，正正就係咧佢附近起咗呢啲咁嘅高樓大廈之後咧，曬太陽嗰啲人咧係曬傷皮膚，甚至乎曬傷隻眼咯。哇，係啊，佢好常見噶，佢話唔單止呢一次咯，佢就話其實叫啲人都係小心啲咯，即係譬如話如果你選擇，尤其是你啲室外泳池咧，好興就係譬如話喺大廈樓頂啦，尤其是啲酒店啊咁樣咧，咁佢附近一定好多高樓大廈，咁你一定要睇清楚就係附近有冇啲窗嘅東西啦，咁同埋你曬太陽嘅時候，你要 feel 到如果真係突然間好熱啊，佢話咧因為咧嗰啲陽光係突然間聚焦落你嘅身上面，佢又可以好快噶，即係曬傷你，秒殺噶係可以，係真係秒殺。你點解隔籬個泳池嗰度開始蒸發得咁快嘅咧？係啊，所以佢話咧真係一定要小心啲咯，即係譬如話你睇清楚附近有啲乜嘢，如果發覺一嘢唔對路，即係突然間覺得好熱，就即刻要走咯。同埋啲新嗰啲玻璃咧，其實佢都會想將啲熱力啊反射翻出去咯，即係淨係吸到光，而唔會將嗰個室內嘅溫度提高嘅。佢因為都係環保嘅原因啦，就希望唔會話用咁多燈啦，但係就可以亦都唔會需要加太多嘅空調咯。呢個我聽過雙重玻璃嘅設計咯，我知道。係啊，或者其實有啲新嘅嗰啲玻璃嗰啲天嗰啲嘢咧都會做到，但係嗰啲其實而家嚟講都仲係好貴下咯，所以我都未用，因為問過價嘅啫，有時就咁，所以啲科技咧係啦，有好有唔好啊，嗬。點解我下面喺度煮窿咗自己嘅？煮窿咗自己，燒肉啊！
大家頭先啱啱聽過嘅呢，就係薛凱琪嘅諸葛亮啦。咁好啦，我哋繼續萬人迷嘅時間啦。直播室面繼續有 Peggy 啦 ，Jenny 同埋我 Tony 嘅。冇錯，大家亦開始出現呢個爭咪嘅情況啊！醒啦，因為我哋已經我哋下次兩個一齊講呢，慳翻2秒鐘啊！我諗聽眾知道嘅。係好啦，咁頭先呢，大家同大家講過啦，咁就我哋呢就會公布一下啦，我哋澳洲大選個情況啊。咁其實呢，大家呢就尋日都好熱烈去投票啦。咁大家呢都會估下啊，究竟我哋究竟邊一個會贏呢？究竟係工黨定係自由黨呢？咁其實呢，到目前為止呢，其實呢個票數呢都係未選完個博。咁但係呢個結果呢，其實都非常之明顯啊！點解咁講呢？因為呢，到目前為止，因為各區呢都開始呢，就繼續去計算呢個選票咁樣啦。到目前為止呢，我哋已經有76.3%嘅選票啦。咁就係我只係全個澳洲呢，就係已經係計算咗噶啦。咁目前嚟講啦，咁就自由黨呢，就勝出咗81個議席啦。咁而工黨呢，勝出咗51個議席噶。咁正正就係因為自由黨呢，就已經攞得超過76個議席嘅時候呢，咁佢已經可以成為都算係可以係過半數咯，贏咗啦，執政黨咯，係咯。係啊，都係算係贏咗噶啦。即係無論而家即係工黨點追都好啦，都好難追到噶啦。係冇可能追到啦。叫咗對面幾個過嚟先嘅。係啊，咁所以就係因為咁嘅時候啦，咁啊 Tony Abbott 啦，咁佢尋晚嘅時候啦，咁亦都係上台宣布咗啦，咁佢自己呢，就係喺今次選舉入邊呢，就得到呢個勝利嘅。咁而另外一樣嘢啦，咁就係 Kevin Rudd 啦，咁佢亦都係宣布咗就係今次喺選舉當中落敗，咁同時呢，佢亦都要辭去工黨領袖一職添啊，就引咎辭職啦。咁當然啦 ，Tony Abbott 喺尋晚嘅講話個當中啦，咁亦都話佢好開心啦，就將會成為澳洲第28屆嘅總理。咁就係繼上一屆之後啦，咁就 Kevin Rudd 就喺佢哋嘅手上啦，就攞到呢一個嘅總理嘅職位啦。咁當然啦，佢哋喺有3個地區上面呢都係大勝嘅喎，分別呢就係悉尼啦、昆士蘭啦，同埋喺呢個澳洲個墨爾本嗰度呢，佢哋都係大勝㗎。咁當然啦，有其他嘅職位呢，大家都係非常之熱切啦、留意啦，究竟呢有邊個職位呢係會由邊一個人嘅勝出嘅。特別係譬如話喺我哋墨爾本嚟講啦，咁就係呢竟然呢，咁我可以都唔可以竟然嘅，俾綠黨贏咗，就係 Greens 嘅 Adam Banks 啦。係啊，其實都係，我都覺得佢勝算都非常之高嘅。咁因為咧，本身綠黨喺墨爾本咧都係個明星啦，不嬲個聲譽都非常之好啦。咁當然啦，綠黨嗰方面啦，即係阿 Tony 啦，即係我哋嘅 Tony 啦，係我哋嘅。直播室有 Tony 同你一齊。係啊。不過唔係嗰個選緊嗰個，係啦，贏咗啦，佢已經喺度啦。係啦，咁我哋阿 Tony 咧一直以嚟都非常支持環保啦，咁希望咧就 Greens 啦，就喺我哋 Melbourne 嗰度咧推行更加多嘅唔同嘅環保嘅措施啦。係啊，維多利亞用好多啲燒煤嘅嗰啲發電㗎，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其實以澳洲嚟講呢，維多利亞州係最唔環保㗎，咁同埋好多你想做新工業嘅時候，即係話主要係發電呢一樣嘢啦，好多會有 red tape 咯，有即係你想申請佢要當然係好多環境評估嘅嘢要做啦，咁但係嗰個 minister 係絕對冇幫助呢一啲工業去做得更加好或者更加方便咯，咁所以都希望啦，新選到呢個 Greens 會幫手，咁係咯，改下啲例啊咁啦。冇錯啦。咁再同大家講下啦，就澳洲各大個我講錯嘢啊。Federal 嘅話，佢唔係改例㗎 ，state 先改到㗎嘛。係啊，影響下 state 應該咁佢哋可以推即係 propose 嘅 state 嗰度可以再 state 嘅上 federal， 係啦 ，federal 再上 parliament 嗰度咁樣啦，影響下個 state 應該咁講。好啦，係啦，咁再同大家公
公佈一下啦，各區個選區個結果係點樣呢？即係目前嚟講呢，即係呢啲選區呢個票數已經係確定咗噶啦。咁首先呢，大家都好留意啦，即係我哋上一屆嘅財爺啦，咁就係 Wing Swan 啦。我又好開心啊！佢贏得翻佢議席啊！我好中意佢噶。係啊，非常之聰明嘅一個人咯。佢我之前有咪有講過？我覺得佢好叻啦，好叻之餘，同埋好有吉士咯。係，因為叻嗰個係話佢喺 GFC 嘅時候將啲錢係俾最低層嘅人去使啦，咁所以逼到好多上面嘅商家都要自我改善增值嚟搶呢啲生意啦。咁而佢見到個澳洲經濟好嘅時候，即刻加息加得好快咯。其實喺即係我識嘅好多做 finance 嘅朋友嚟講，都覺得呢個係好有吉士嘅舉動嚟噶。咁非常之開心啦，佢可以贏翻呢個議席，入翻個政府。咁就 Wing Swan 啦，咁就贏咗昆士蘭 Lily 呢個選區嘅議席啦。咁另外呢，上一屆我哋都叱咤一時嘅 Chris Bowen 啦，咁亦都贏咗喺昆士蘭嘅 Buchanan 呢個嘅議席啦。咁另外呢，就之前呢喺個媒體入邊呢都非常之有名，所謂嘅一個百萬富翁，甚至乎千萬富翁、億萬富翁都可以形容佢嘅，就係 Chris Palmer 呢，佢亦都係大比數咁樣贏咗Fairfax 呢個喺昆士蘭嘅議席㗎。係啦，咁另外呢，就喺Senate 嗰方面啦，咁到目前為止有咩人係確定咗係勝出呢？咁就有 Sarah Hanson-Young 啦、Nick Singleton 同埋 Gian Lazarus， 咁佢哋呢都係贏咗呢個 Senate 嘅議席嘅。咁其餘呢個大選區嗰方面啦，咁目前嚟講呢，就係 New England 啦，咁就係都係之前呢大家都拗得好耐嘅一個嘅選區啦。咁就 New England 呢，就 Barnaby Joyce 就贏出嘅。咁其餘呢，目前嚟講呢，就昆士蘭嗰方面呢，就個結果就出得比較快啲啦。咁就另外喺悉尼啦，同埋我哋維多利亞省嘅其他嘅選區呢，依然都係繼續咁樣，大家密鑼緊鼓咁樣去計算緊啲票數咁樣嘅。咁如果呢，我哋再有啲咩最新消息嘅時候呢，都會繼續帶俾大家。好，我哋休息一陣先。